好啦，停筆啦，望出嚟啊！嗱，頭先咧完全特登嘅，會俾你哋自己試下走落去做。咁結果見到啦，係咪你想象中全部啱晒啦，好簡單咧咁樣啊？難噶嘛，係咪？點解會係咁咧？因為第一，你哋要習慣去到將自己嘅思維清晰化少少。咩叫清晰化少少咧？例如我用呢題，我哋顯去第3版第2題啊。OK， 我想用一題去到做一個例子俾你睇一睇。OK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嘗試過頭先撞過一次板啦，大部分啱唔晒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撞過一次板，我哋就再試多次，話埋俾你知其他剩餘嘅一啲小秘訣咯。好啦，好似呢題咁樣，大家都知係咁樣切兩嚿噶啦，呢個冇問題嘅。我想你哋唔好忽視啲小步驟。有冇留意袁 Sir 次次都俾埋編號佢 A 同 B 咁樣跟住逐個計噶？呢個情況係因為我想令到我自己好清楚我計緊邊嚿嘢，好唔 OK 先？好啦，心如唔好掛住做啦，望出嚟啦。好啦，例如好似呢嚿 A 咁樣，我哋再配合埋頭先袁 Sir 講嘅橫直斜去到諗，好唔 OK？我想計呢嚿 A， 我就揾佢一條打橫、一條打直同埋一條打斜，揾好晒我就搞掂晒 ，get 唔 get 先？好啦，逐個嚟打橫呢條，我想問你呢條即係呢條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呢條啊嘛，係咪？佢有冇直接話俾我知係幾多？冇啊，因為呢條12係成條過噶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要小心，我哋唔可以直接寫12，get唔 get？咁到底呢一條可以點樣計啊？呢條嗱，俾個小提示你，都係關橫直斜事嘅。我揾打橫嘅邊嘅時候，我只需要睇其他打橫嘅邊，我唔使睇打直，亦都唔使睇打斜嘅邊。明唔明白袁 Sir 講緊乜？所以而家我睇緊打橫嘅邊，你就好似入咗呢個紅色世界咁樣啦。你當我齋睇呢幾條紅色嘅嘢嘅啫，得唔得？其他嗰啲係完全唔會影響到我個數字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到底呢條冇，呢條冇，呢條係12，係咪另外仲有一條呢度係3啊？咁啊，換一你話俾我知啊，成條12呢部分係3，我點樣計翻剩翻個部分啊？所以打橫就係12減3，get 唔 get 到點樣揾？好啦，跟住乘打直咯，只要俾我知打直係幾多啊 ？Yes， 直接有，跟住打斜咧，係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小提示，通常打斜嘅邊，只要佢嘅厚度係一樣嘅話，條條都一樣嘅。簡單啲嚟講，呢個係9，證明呢度都係9，呢度都係9，呢度都係9，呢度都係9。get 唔 get 到袁 Sir 講乜？因為佢一樣厚度，明唔明我講乜？好啦，我哋大嗰嚿 A 嘅橫直斜有啦，跟住我哋加埋 B 嗰嚿嘅橫直斜，同樣道理，打橫有冇？打橫有冇啊？喂，有幾多啊？3啦，打直咧，有冇直接話俾我知幾多？冇，我哋就要向其他打直嘅邊去到參考啦。即係話我哋又墮入咗個打直嘅世界，打直呢條，打直呢條，打直呢條，打直呢兩條 ，get 唔 get 到袁 Sir 講緊乜？好啦，咁我哋打直嘅邊，呢條成條係14，呢條係11啊嘛，係咪？咁剩翻啲橛仔就係14減11，明唔明白個3字係點樣嚟㗎？get 唔 get 到我講乜？所以我哋又要寫清楚俾人睇，係14減11。好啦，橫直都有啦，啱啱先講完，斜邊通常一樣定唔一樣㗎？一樣，所以即係幾多？即係9。get 唔 get 到我講乜？唔好再3啦，用腦諗，諗完先答。聽唔聽明我講乜嘢 ？O 唔 OK？所以我哋就真正計到個答案1215啦。cm cube get 唔 get 到個概念？明唔明白袁 Sir 想你點樣做 ？O 唔 OK？好啦，所以咧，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咁嘅數字，你一定要搞清楚你自己計緊啲乜鬼先，你再慢慢一個個去做 ，get 唔 get？嗱，我哋再一齊試多一題啊！咁啊，嗱，呢兩題有冇人做咗㗎？2、3有冇人做咗啊？有啊！咁我哋一齊講第4題啦，咁啊唔使嘥大家時間，嚟一齊睇第4題，第4版第4題。同樣道理，我哋呢個凹入去嘅圖形一定係用分割定合併啊？填補法。好啦，我哋用填補法嘅時候，即係話我屈佢，話佢係一個完整嘅圖形先，係咪？呢個完整嘅圖形，我哋都係揾橫、直、斜3條邊。
打橫有冇啊？其實有喎，係咪啊？打橫係咩啊？幾多啊？8啦，橫有啦，打直10，打斜 yes， 開始揾得快咗喎，浩庭。橫直斜3條揾晒 ，get 唔 get 到袁 Sir 講緊乜先？跟住我要乜嘢走中間呢粒？加定減啊？減入面嗰粒，減咗佢，得唔得？只係話俾我知，呢度入面嗰個打橫係幾多？啊？哇咁快嘅，係啦，打橫係4，打直係10，打斜係6，搞掂。get 唔 get 到袁 Sir 講緊乜？所以千祈唔好亂，唔好急，唔好貪快，我哋慢慢做。你搞清楚每條數計緊乜，你就唔會錯啦。最終答案1040 cm cube。好啦，嗱咁啊，袁 Sir 維斯已經冇乜好教你㗎啦，已經 OK。咁所以剩低4題啫，係咪啊？完成埋佢得唔得？